斜啊嘛，因為斜咧就我啲樹山高咗睇唔到，佢啲樹雖然高咧，佢太過斜咧，我哋都望到出嚟㗎，因為佢變咗好似啲樓咁爭幾層樓啦嘛，同我哋嗰個位睇到出嚟㗎。嗯。呢個以前我哋細個嚟都係種禾嘅，仲有人耕田。而家我翻大陸嗰度嗰個地方咪有人種田咯，而家我哋。而家你每一度地方整個中國嚟講都係有水嘅地方就種禾，冇水嘅地方就擔水佢就種菜噶嘛。我而家喺度拍緊，我而家喺度拍錄緊。就以前就係咁嘅生活噶嘛，種菜啊，種番薯芋仔噶嘛，即係冇水嗰啲地方。嗯。有水乾身啲嘅。係啦，有水。香港有冇人種茶葉啊？嚇？香港有冇人種茶葉啊？應該有啊，都有啊應該。香港嚟講少啲喎，如果茶葉都少。啲山唔夠靚，啲水唔夠靚。係啦，可能係。反而呢個如果入到啲咧，潮州嗰邊都有人。啊，係啊，啲山唔夠高啊。潮州啊，嗰啲都。啲山唔夠高。嗯。唔係，可能佢啲茶葉要打霧水㗎先靚㗎。即係嗰啲霧水，即係霧珠咧，嗰啲咪有陣時你知道酒店啲樹咪有啲水鯨喺度嘅。係。茶葉就可能要多啲水啊，要打嗰啲霧水先靚啊，可能。所以呢啲地方可能嗰啲霧水冇咁嘅咯，冇咁，即係有人種少啲咯。哇！睇下碼頭有冇海參咧？打兩條海參上嚟玩下嗰個。頭先見到有喎，成扎嗰度，一路攞嚟打邊爐啫。不過我媽就要揸完，一落水整落去捉幾條嗰啲爬到嚟，揾幾條硬嘢咁樣叉佢上嚟。你如果呢啲話齋，我驚佢有啲做便衣啊，今晚嗰啲喺度裝驚個蝕就驚。碼頭有機會有，呢個係保護區嚟㗎，好似連個海灣都係保護區喎，有機會。全個荔枝窩，全部都屬於保護區環保啊！你喺水度咧，你喺水度捉條魚都唔俾㗎，打一個蜆仔都罰㗎。佢警告你嘅啫，最多咪我喺度玩下水啫嘛，咁佢警告你，我捉嚟睇下啫嘛，我又冇帶走，咁佢最多警告你啫，所以咪真係喎，呢啲跟住揾鹽即刻醃咗佢啊！係啊，好嘢嚟嘅。唔係我睇人哋嗰本書教人哋點樣整海參咧，係即刻劏腸，跟住咧就揾啲鹽甕。又唔使理佢噶啦，劏腸之後烚一烚甕啊應該係。哦，咁樣。係。即係我哋保存嗰啲營養嗰啲咯喎。咁你食珊瑚蚌知咩？珊瑚蚌知咩啊？珊瑚蚌打邊爐嗰啲咧，紅色嗰啲咧，好似有對花嗰啲咧，原來就係海參嗰條腸嚟嘅。哦。噴出嚟一紮咁樣。哦，腸都食得嘅。佢嗰條腸係啊。哦。我睇本書也，我唔知堅定係嘛。如果有書係咁講，應該冇腸。哇！周圍都係牛屎。